亦都係一項新興運動，叫做 Animal Flow 啊，係啦，中文就係動物流。咁究竟係啲咩咧？當然就請我哋嘅教練啦，有請李慧智 Anthony。係 Animal Flow 唔係鬧咁樣都可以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呢一度咧就交俾阿 Yoyo 同埋 Sylvia 你去了解多少少。咁我同文心咧就準備啦。Anthony 啊，我相信好多人咧都對 Animal Flow 呢個運動好好奇啦。咁可唔可以麻煩你簡單同我哋介紹下，其實 Animal Flow 呢樣嘢其實係咩嚟㗎？Animal Flow 其實都算喺呢幾年越嚟越多人去接觸啦。咁因為 Animal Flow 咧，佢其實就係嘅好處咧，就係有一啲唔同嘅幫你身體改善個靈活性啦、平衡啦、協調啦，或者係一啲肌力啦、帶氧嘅訓練都可以喺裡面練到嘅。咁其實佢係一啲模擬動物四肢嘅動物嘅一啲訓練啦。咁所以其實係最 basic 係有唔同嘅我哋叫 ABCS 啦，即係可能係有野獸啦，會有一啲蟹啦，會有猿人啦，有蠍子啦等等唔同嘅動物去形態去做。咁其實係可以令到身體有更加多嘅可能性打開嘅，因為有好多人就係唔會去想即係做訓練就可能不停去練肌力，但係佢唔會改善身體嘅靈活性。其實改善咗身體嘅靈活性咧，就係可以令到你成個訓練就更加好嘅。好，咁啱啱 Anthony 咧同阿 Yoyo、Sylvia 介紹咗 Animal Flow 動物流嘅運動究竟係點玩啦。咁不如 Anthony 你而家同我哋示範下好唔好啊？好。係啦，嗱，我哋散開少少，揾個位置先。好。嗱，頭先你講咗嘅 Animal Flow 咧有 ABC， 就有 A 就係猿人啦 ，B 就係 beast 野獸，咁而 C 咧就係呢一個螃蟹嘅 crab 啦。咁今日你教到咩嘢先咧？應該有呢個警報咧？呢個 B 先，簡單啲，我哋喺度基本嘅動作先。即係做野獸先 BB 先係嘛？係啦，我哋大家咧可以試下跪手落地下先。係，跪手落地下。有張瑜伽墊啊，或者自住隻腳咧，做出好多好運動先嘅。係。係啦，但係我哋可以喺呢個動作時候咧，我做少少手部嘅伸展先啦。因為咧，始終我哋會個手腕個部用得多嘅。你可以試下咧，捉住啦，轉兩邊先。係。係啦。跟住翻第二邊。我哋嘅手咁樣交叉個轉頭，手指公頂住手指公。係。咁但係咧，今次我哋做咧就係打平咁樣嘅，但唔使反出去嘅，唔使向前嘅。但係呢個咧，我就特別係針對翻放鬆呢個嚟嘅。係啦，咁樣向前。係啦，我覺得平嘅，跟住之後咧就慢慢伸出去，咁手指公頂住手指公發落啦，係啦。咁下一個咧就比較緊要啲嘅啦，就係手背貼住手背啦，跟住咧你感覺上黐埋落去，但係手踭咧就向下落，係啦，可以擺心口唔使太高，可以穩定翻少少。跟住應該 feel 到個手背咧，應該喺度少少拉。我感覺到係呢一個位置啦。係啦，會拉扯住嘅。好啊，下一個咧試下再做少少咧，就係將手擺地下啦。係。咁而家咧試下咧，我哋轉下表情。轉。係啦。我要擺幾闊咧 ，Anthony？膊頭寬就 OK 啦。膊頭寬到嘅。咁咧有開始幾個手腕咧，食落去咧，令到我而家要用好多手腕啊，咁令到同埋放鬆下佢咧，增加個靈活性啦，靈活度咁嘅。咁而家咧試下咧，當我哋做個 base 嘅 position，而家我哋咧做個簡單啲嘅 baby base，咁咧就係6點嘅。野獸 BB。係啦，野獸 BB。咁我哋咧有6點支撐啦，5點啊、4點啊、3點啊、2點咁樣嘅，一直落去嘅。咁我哋越難咁就提升咗啦。OK。即係越多支撐點咧，其實用係呢個嘅，係啦，絕對係嘅。咁所以而家大家咧可以試下做一個 baby base 先嘅。咁咧大家撐幾多先啦 ？baby base 係幾多點支撐？係啦，6點嘅。哦，6點佢犀利好用。咁咧，所以就係兩隻手啦，兩隻手頭啦，同埋有腳尖嘅。係。咁當我哋咁樣支撐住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試下咧，同埋最緊係個手踭呢個位咧，係記得要轉翻向前。係。就唔好向個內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覺得做內旋嘅，你需要轉翻去外面啦，要收翻腳膜度啦。咁而家咧就試下咧，控制下自己個 spine 啦，你個控制成個脊椎嗰度感受下啦。係。試下咧，將個上背咧嘅位置咧，試下放晒落去先，但係手踭咧係保持伸直嘅。係。係啦，跟住咧試下咧推翻上去上面。係啦，試下落翻去。我感覺到咧，好似平時如果大家孭背囊咧，會有個肩胛骨、有雞翼骨咧喺呢一度。如果阿 Anthony 你打側示範咧，應該好明顯嘅，因為斬開一半咧，你呢度係會好似咧夾埋咗隻手指，然後再撐翻高。咁呢一個點解要咁做咧？咁咧，其實我哋人咧個脊椎有好多節數嘅，咁胸椎已經12節啦，有頸啊，或者我哋有7節、5節，其實加埋好多節數。咁我哋係識得將個關節咧，成個呢個背脊咧，可以改善個航背啦，同埋呢個左右轉嘅靈活性提升嘅。OK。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好嘅訓練。咁你做咗啦，頭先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做咗啦，可以。
試下控制下條腰啦，點樣去提升啦，點樣落去畫面嘅。咁當然我哋用個隻足咧係有少少弧度嘅，我哋會試翻少少弧度啦，但係唔使爬高，唔需要爬低，明記得㗎啦。即係呢一個就係最合適嘅姿勢嚟㗎啦。咁就主要係個膊頭個手腕成一條線啦，個 hip 個膝頭哥成一條線，就唔會咧爬得太遠嘅。好似有個厚嘅姿勢或者細個少少都冇所謂嘅，或者可以頂住埲牆咯，即係可能有埲牆嘅話，其實你係可以真係做咁咯。咁啊 Anthony 頭先你講咗6點嘅 BB 怪獸唔係 BB 嘅野獸啫，咁但係如果我哋想再高難度少少，或者喺屋企可以做唔同嘅訓練，可以點做咧？好，我哋就試下啦。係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做翻一個 baby swing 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啱啱就6點啊嘛，而家就做5點。咁5點咧，我哋喺中途咧就要不停係要掂下自己嘅膊頭嘅，咁你就要感受翻你自己點樣控制翻你成個核心肌群啦。OK。嗱，如果咧試下咧，我哋而家6點支撐咗喺度啦，個上背已經控制好啦，個下腰下背嘅位咧又控制得好啦。咁咧記得都係重點就係你手踭呢個位咧係轉翻向前邊嘅，就唔好向內旋嘅，向前啦。咁而家試下咧，縮開一隻右手掂你嘅左邊膊頭嘅時候咧，就咁升上嚟，點一掂左邊膊頭，跟住落翻去，即刻住。但係咧，你要感受下自己啲腳啦，個腹部會唔會因為你鬆開隻手紅咗啦，或者移咗佢一邊？係啊，我頭先一縮起好自然就想移我少少。所以咧，你嗰啲頂上嚟嗰個支撐住嗰個動作咧，好重要啦，你要識得定定啦，好似而唔可以跌咗落，因為你跌咗落去咧就好快會跌落去嘅。試下先。記得試下。係啊，所以咧，其實你係個腹一路要收緊，你隻腳要用力，個上身咧手臂又會用緊力嘅。我就睇下 Anthony Sir，你真係淨係得隻手喐到，你個背脊同腳啦，全部都好穩陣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喺度入邊喺屋企試下，就會感受到啦。一遞起隻手咧，其實隻腳咧就好似咧要喐啊，又或者個 pat pat 咧會揦緊咗啊！你有冇咁嘅感覺呢？有啊，好難啊！咁我睇下大家做嘅下數，因為我哋平時做咧可以做下數，即係訓練或者做秒數。秒數咧就可以用45秒做，或者15秒唞，或者30秒做，30秒唞。如果或者我哋做下數咧，就可能你每啲掂到5次先。一開始咧就10次、15次咁啦。嗱，試下咯，大家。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60、61、62、63、64、65、66、67、68、69、70、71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、77、78、79、80、81、82、83、84、85、86、87、88、89、90、91、92、93、94、95、96、97、98、99、100、101、102、103、104、105、106、107、108、109、110、111、112、113、114、115、116、117、118、119、120、121、122、123、124、125、126、127、128、129、130、131、132、133、134、135、136、137、138、139、140、141、142、143、144、145、146、147、148、149、150、151、152、153、154、155、156、157、158、159、160、161、162、1
七、八、九、十。OK， 咁就可以休息啦。哦，哇！咁呢一個就係進階版，用5點支撐去練呢個 BB 野獸嘅動作。咁如果想再進階啦，可以點樣做咧？再進階就到4點啦。咁4點咧就會再要多更加多啲肌肉㗎啦。係。都用到大髀啦，同埋你成日我睇下腹部亦都用得多咗㗎。係。好，咁個動作咧其實就係你要打橫時間係咪？呢個咁嘅姿勢啦，BB 嘅姿勢啦。係。咁雙腳嘅踭腳高啦，腳尖喺地下啦，就咁撐喺你嘅膝頭咯。咁離開就大約睇一隻手踭腳嘅線，好少嘅啫。係。咁咧就 hold 住喺度唔喐，試下定喺度先。係。非常之簡單，係嘅。OK，即係將個膝頭微離開個地板，咁但係都維持翻咧成個核心肌群嘅穩定性啦。咁我哋又試下做啦，好嘛？大家試下先啊！嗱，好簡單啫，3個一齊挑戰啊！阿 Sir 係咁話好簡單，都覺得好簡單，各位記得量力而為啊！呢度咧做40，你哋後生仔做45秒，15秒唞啊！40秒，我哋試過動作先啦 ，Anthony Sir，試下先。阿 Anthony Sir，你覺得我哋做成點咧？係咯。喂，做幾秒已經攰啦呢個。醫生緊啊！果然係進階版，係咪比頭先點係難啲？最主要 hit 到膝頭哥一條線啦，個頭10條線咁就得㗎啦。跟住中間呢個咧頂翻上去啦，係啦。呢個各位老友記，其實屋企可能咧，我諗15秒咧，都應該已經感受到呢一個核心肌群咧係攬埋晒一齊㗎。應該都會 feel 到大髀會有啲感覺嘅。係呢個喎，頭先你哋本身都用緊你咁樣睇，好走緊。呢個就係4點支撐嘅野獸動作啦。咁所以如果各位咧可以量力而為啦，即係睇翻個情況。呢個就係野獸動作啦。咁除咗 Beast 之外咧，我知 Anthony 今日都會教埋我哋係咪蟹嘅動作咧 ？Crab 係啊。好，大家試下坐翻落地下先。坐落地下。因為 Beast 咧，其實我哋大家用嘅 feel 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如果你用 Beast 咧，會 feel 到前面嘅 feel 成多啲啦。係。咁我哋反翻轉咧，就 feel 到個 hamstring 嘅後面就咩咧？
咧用多啲。即係各成 A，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如果唔係，我哋大家手前少少去。係。OK。咁咧，部分咧隻雙腳咧就跟翻兩個動作啦。係。隻雙手咧就向外旋，咁咧就手指係向後嘅。手指向後。係啦。咁咧隻手咧個 pinhead 嘅位置咧係會喺腳同隻手啊中間，而唔會太過後啦，或者太過前嘅。OK。咁咧要形成翻好似個 M 字咁樣嘅感覺。係喎，側邊睇咪都似啊，大家。係喎。係啦，咁咧你個背脊嘅翻好啲啦。同埋試下咧開始 pinhead 嚟嘅時候咧嘅翻好收翻緊個背肌。係。係啦，眼望翻前面。咁咧如果你 feel 到咧，你會覺得個跟住離開個地下動作 OK 啦。係。喂，咁但係 Anthony Sir，我哋咁難得今日人才仔仔又有 Yoyo 又有 Sylvia 喺度啦，同埋我哋哥啦，你係咪準備咗啲少少 battle 俾我哋去感受下點樣有呢個動物嘅 flow 即係流動咧？頭先就學咗啲動物嘅姿勢啦，但係我相信 Animal Flow 另一個重點咧就係姿勢之間點樣去轉換，就係個 flow 嘅部分啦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呢個 battle 咧？我哋做一個簡單啲嘅，因為開頭咧呢個動作咧係好多人都會好似自己交叉咗成嘅，唔緊要。而家咧就打晒出咁啊，左手最基本由 crab 變蟹，我哋由蟹變 fish， 由 fish 變翻蟹啫。哦，由蟹仔變野獸，即係呢個係啦，就反翻轉，係啦，又反翻轉就又反翻過嚟。OK，咁樣我就可以由我而家試下做一次先。係，你哋望一次，跟住做一次。好，係啦，我哋可以做一個由一個 crab 嘅動作啦，跟住之後咧轉一個 beast， 之後我哋 reverse 用翻同一邊翻返去。咁或者咧，我哋有時咧可以做一個 beast 之後咧，再用一啲360度咁樣去轉嘅。係，就咁樣轉過嚟。哇！轉過嚟。可唔可以720度啊？上面。下次可以。係啦，下次。好。咁所以大家就可以試下 crab 轉咗個 beast 就轉翻個大 crab。咁咧再難度咧，就可以試下3個level。呢個 level 就係彈翻翻去，第二個就係一路轉3個level，第3個 level 咧就係咧一路叫 jumping 嘅 ，jumping and switch 就係一轉。哇！呢個都係轉咗360啊嘛。哦。轉一次。跳躍一下咁樣嘅。係啦。係咯。慢動作咧，其實係由 crab 啦，當我隻右腳咧喺下面轉，咁隻左腳咧其實係有少少撐咗嚟嘅。係。咁當我做咗呢度嘅時候，你呢隻未落地之前就要跳起嚟。轉。呢度變咗翻個 crab。哇！呢個係超級高難度版本，係咪？你啲後生仔知道。好啦，你而家試下做一次先啦，準備3、2、1 ，Go！ 係得一個啱咗嘅啫。係咩？邊個啱咗先？啱咗嘅。好。嗱，手指尖喺後面先啊，咁就撐翻起自己先。好，準備3、2、1 ，Go！ 左手右腳。好好多，好翻翻轉頭 ，reverse， 啱啊！哇，好嘢！好啦，呢個就係由河蟹 crab 轉做野獸，再變翻做蟹嘅動作。翻屋企要慢慢訓練啊，呢個好唔好？